好，搞掂，开工。我黄德才，我身边人咧都叫阿坡嘅。我而家系警察学院体能训练及急救组嘅总督察。Good morning, sir. Good morning.呢度亦都係我其中一個 office 嚟嘅。而家你睇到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叫做警察執勤體能測試，包括咗模擬出面一啲有機會遇到嘅一啲嘅事件嘅，包括擒高牆啊，捐過一個車胎震模擬係人群裏面穿梭啊，捐車底啊，上樓梯啊，同埋去救一啲嘅傷者，然後離開一個危險嘅現場嘅。呢個係一個分站漸進式嘅體能訓練嚟嘅，就係將佢分咗站，訓練嘅體能部分咧就加上去啦。體能訓練同警務工作其實就年年相扣，咁如果一個警務人員佢出去執勤嘅時間，佢嘅體能越好，我相信佢執勤嘅時間咧，個信心一定會越好。我希望咧透過新嘅方法，去令至啲學員咧對體能訓練有一個興趣喺度。最重要的一樣嘢就係唔好令至到當佢離開呢個警察學院嘅時間咧，佢對運動。或者對體能訓練咧係生厭。我諗從我外觀咧，即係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我可能一個好嚴厲嘅上司咧。咁其實我就唔係好認同嘅。其實我每到每一個笪地方咧，我希望嗰個工作間裏邊咧都係充滿笑聲。咁我成日都會講笑咁樣講，我的主要工作咧其實唔係體能訓練，係意志訓練。Your mind believe, your body achieve. 人的體能是有限，意志是無限。希望透過一個體能訓練，去訓練到一個人的意志。今時今日，我想我們警務人員，尤其是前線的警務人員，是很需要這種意志。